係同普通嘅音樂唔一樣。你千祈唔能夠做主角嘅。攞獎係梗嘅，你做得好遲早就會㗎啦。唔係呢套就第二套㗎啦。冇話咩叫得，咩叫唔得，啱就得㗎啦。講到你話配電影音樂咧，講出嚟你相信唔信？因為我好細個就做㗎啦，我14、15歲就已經拿住個口琴，跟住我個口琴師傅超先生，成日同電影做配樂嘅。有好多電影有口琴聲嘅咧，多數我哋梁思圖吹嘅。咁多數係梁樂音先生嘅作品。我記得李香蘭小姐最後嚟到香港拍《一夜風流》，佢最後一套國語片，我都有份吹啊！嗰時10幾歲，咁因為咁樣咧，就成日都睇過嗰陣時啲人點樣配樂。咁又到我19歲到咧，就入咗學校啦，入咗大學咧，好得閒，即係成日去唱黃梅調啊！即係而家嗰啲梁山伯祝英台啊，咩花木蘭啊，咩萬世流芳嗰啲冚唪唥有啲男聲嗰啲，我都有份嘅。後來由40個人嘅合唱團唱到4個，我都仲有份。咁就我成日都做電影配樂啊，或者幕後代唱，不過就唔係獨唱。咁但係就好熟電影配樂呢樣嘢嘅，譬如話劇配音樂我都做過。我自己配音樂咧，我就舊式啲嘅，因為可能係學師跟啲師傅都係舊嗰套嚟嘅。就我中意成套戲有啲組織嘅。譬如有啲起承轉結啊，我中意寫1、2段主題，嗰個主題咧就不停咁樣耐唔中嘅出現，耐唔中嘅出現。其實呢個係舊嘅方法嚟，而家新嗰啲唔興，新嗰啲一隻歌咁樣就去，佢唔會話再重複翻嚟出現冇嘅。但我就中意啲嘅，各有各好啦。咁咧就呢個係我強項，亦都係我缺點，即係。有時出得太多啊！嗰個主題成日都出，喂來來去又係嗰句，咁啊唔係幾好嘅。我如果而家再做咧，我相信我會有啲改進嘅。但係我自己係中意咁嘅。同埋我中意寫2、3個主題。男主角有個主題，或者女主角有個主題。咁佢戲一喺佢身上嘅時候啱用咧，咁嗰個主題就出嚟，咁係幫咗嗰個劇中人嘅性格容易顯現。可道非常道，天道地道。聲都討厭過人。黑道白道黃道赤道乜道乜道道道自己嗰度係非常道。嘿嘿嘿嘿嘿，胡説八道。邊度係路？花到茶到蝦，陰到人到稀，靈到問到鹹到淡到光到熱到雷射過到鬼屋神到旁門再到狗上邊有路呢度佢度財路。Leslie 係一個好 professional 嘅人，佢係同佢錄音係好嘅。你俾咗個歌佢睇咗，練好晒，入到嚟就嚟啦。Take 3 Take 4到就 OK 啦。咁你最多半個鐘頭。同佢做嘢非常愉快，咁你又 OK，佢又 OK，你就知道再唱死佢，再唱剔300咧，佢個水準都係咁上下㗎啦，即係佢係到興到，咁你咪好啦，唱完3次已經大家去飲茶、傾偈、去蚊鴨啦，幾好玩啫！咁啊，我中意同 Leslie 做嘢嘅，佢快。Sally 咧我中意佢嗰個音樂感非常之好嘅。佢咧同佢合作咧辛苦啲㗎，因為佢唔識睇譜，唔識睇字，歌詞同埋歌譜都唔識睇嘅。你真係服佢啦，咁你點咧？你又要先一日或者早啲，你隻歌寫起咗，你係同佢教佢個 melody 係點。咁但係呢個人又非常聰明嘅，你唱3次佢成隻歌記得啦。新嘅歌嚟嘅喎，3次佢已經全部入腦啦。咁然後咧就你將歌詞逐句講俾佢聽。佢就要用佢嘅葉倩文體咧嘅翻譯咧係翻，咁佢自己有啲符號嘅，我唔中佢個音走咧，咁佢係佢先識睇嘅啫，咁啊寫咗，咁咧就唱啦，
咁啊，你起碼要同佢先做咗功夫先。咁啊入去咧又怪嘅，佢啊有個好特別嘅習慣嚟嘅。佢覺得咧，如果唱歌一隻歌唔唱夠個鐘頭到個半鐘頭咧，未曾俾足功夫。佢死下都好啦，佢都要唱夠個半鐘嘅。咁有時佢又好啊嘛，佢又練咗啊嘛，老草已經熟咗隻歌。喂 take three 就 OK 㗎啦。唔得，一定要再做嘅。過馬拍戲，尾龍骨拆咗，死下成個坐喺個梳化坐唔到，咁到耳呀，咁啊入嚟啦。咁我哋真係憐香惜玉㗎，係嘛？喂 Sunny OK 㗎啦，走啦，呢個真係 OK 啦。我話我唔 OK， 你唔得，我叫你唱過㗎，真係 OK 先放你啊。唔得，佢情願咁樣隔下成個人攣晒咁嚟唱。佢都要唱夠個半鐘佢先走嘅，係奇怪嘅 Sunny。咁但係咧佢又有另外一個更加好嘅好處，佢唔理你邊個做嘅戲，佢照同你唱嘅。佢冇份做嘅佢都照同你唱，即係《焚心以火》就係秦俑，唔關佢事㗎，鞏俐嘅戲嚟㗎嘛。佢照唱，一唱過就情投意合啦。哇！咁正嘅呢個女歌星，所以佢嗰個 musical sense 係好好㗎，非常之好嘅。咁你如果可以同一個咁嘅 artist 合作，你用埋佢個腦啊嘛，除咗用佢個聲之外，喂幾好啫！我啊中意咁啊，我中意用埋你又好嘅音樂人，我又 OK， 大家夾，我就將你所有嘅嘢抽晒出嚟，你嘅最好俾咗我啊肯俾最高價錢，咁咪大家好咯。不過咧係真係好玩嘅事，因為你又睇到咧一個電影你點樣配法，你有你嘅配法，我有我配法。個出嚟嘅效果係唔一樣嘅，即係我自己訓練自己咧，成日喺屋企做一件影音大挪移嘅方法。我係將唔同嘅戲用唔同嘅音樂，成日都調住嚟配嘅，cut 咗個聲。嗱，譬如你有一套戲配好咗㗎啦，佢咁樣配嘅，咁我而家揾另外嘅音樂，嗰啲即係唱片嘅音樂啊，又自己或者有啲係自己做咗嘅音樂嚟試下，出嚟嘅效果係唔一樣。係個 mood 係完全唔一樣嘅，咁我成日揾呢啲嘢嚟到學，即係培養自己揾嗰個唔同嘅可能性，咁好好玩嘅。